再落去啦。如果喺呢個過程之中咧，嗱，我頭先所講話，今日呢個錄影係針對啲喉嚨痛噶嘛。好啦，如果你真係去到有喉嚨痛啦，咳嗽就另一回事啦。如果講翻喉嚨痛嗰度咧，你點樣嚟處理呢個喉嚨痛咧？咁我哋咧喉嚨痛之中咧又要分寒同熱嘅。我哋有啲花茶針對你係一個叫做風熱型嘅喉嚨痛嘅。點為之一個風熱型咧？嗱，譬如咁講，如果呢個新冠病毒引起個喉嚨痛咧，咁呢啲叫病毒引起嘅喉嚨痛。咁有啲喉嚨痛係由細菌引起嘅。咁但係仲有一種喉嚨痛係點咧？係食錯嘢啊，食咗啲叫上火嘅食物，產生呢個無菌性發炎嘅喉嚨痛。咁如果有啲人咧喉嚨痛，講呢段疫情期間咧，佢可能係多重性喎。除咗係病毒性感染之餘咧，咁佢可能有啲叫無菌性發炎引起喎，即係佢冇戒口啊，食咗啲上火嘅食物，令到個人好似有啲叫做燥熱啦。咁呢類嘅喉嚨痛咧，我哋叫做風熱型。當事人咧仲有個體質嘅，通常咧就偏向可能面紅啊、面赤熱啊，或者大便咧比較乾硬咁樣嘅，甚至乎有結宮嘅問題咁樣嚇。通常都比較粗壯嘅，咳嗰啲痰咧係黃色、綠色，朝頭早咧或者有口苦口乾，咁呢類嘅咳嗽咧我哋叫做風熱型。咁我哋咧又有一個花茶叫做羅漢果雙花茶。咁呢個花茶咧就針對風熱型嘅咳嗽嘅喉嚨痛咧係幾大嘅療效嘅。咁裏邊嘅成分咧，我可以講講啊。嗱，咁裏邊咧就有咩？有個半大海啊，半大海針對嗰啲咽喉炎啊，或者聲音生啞係幾有療效嘅。羅漢果啊、菊花、甘草啊、金銀花、桔梗、薄荷同埋一個乾梨。咁佢其實好細包嘅啫嚇。如果係嚴重病患者呢啲咁嘅咳嗽喉嚨痛咧，咁我哋建議佢一次過就沖3包，因為好細包，所以濃縮啲就好啲咁樣嚇。咁飲咗之後咧，如果係針對到你嗰個風熱型嘅喉嚨痛咧，或者咳嗽咧，佢又療效幾快嘅。咁今日飲或者你到傍晚你已經舒緩咗噶啦。通常2-3日度咧，嗰個症狀已經差唔多好咗7-8成嘅。但係緊記喎，我而家講呢個係風熱型嘅喉嚨痛。但係如果你嗰個喉嚨痛咧，或者係咳嗽咧，你係風寒嘅，即係屬於寒底嗰種咧，咁呢個花茶咧就唔啱你飲噶啦。咁點樣處理咧？坦白講，咁可能要睇睇中醫噶啦。一般嘅而家坊間嘅所謂嘅中成藥都好，或者係而家呢類嘅花茶，都係針對嗰啲叫風熱型嘅喉嚨痛為主嘅。如果風寒型嗰啲咧，其實一般嘅營養補充品咧就唔係對號入座噶啦嚇。咁甚至乎嗰坊間咧有啲中成藥咧都唔係呢方面嘅。咁建議你真係要睇一睇中醫噶啦嚇。好啦，咁另外一個有一個草本嘅叫做成人呼吸道感冒嘅口服液，咁呢個就係草本類噶啦。咁呢個就係如果有埋咳嗽又有痰液咧，你可以配合埋呢個配方咧，就飲埋咧就比較好啲咁樣嘅。尤其是喉嚨好似好痕即係好似咳極都好啊，又唔係冇痰嘅，即係喉嚨痕嘅。咁你飲呢個配方又幾好嘅。咁裏邊嘅成分咧，佢有節瓜木花啦、維他命 C 啊、蜂膠啊、有薄荷啊嚇。咁呢個配方咧嚟講，對成人嚟呢種咳嗽咧，咁係個效果配合埋羅漢果雙花茶。咁嗰個效果就應該2-3日度飲咗之後咧，應該睇到個療效噶啦。如果你小朋友咧，我哋有個小朋友嘅一樣嘅配方嘅，不過成分就少啲。嗰個叫做兒童嘅叫做呼吸道嘅口服液，又係針對呢類嘅喉嚨痛咁可以俾佢飲用咁樣嚇。好啦，咁我呢度都要提一提。咁而家喺坊間嗰度咧，成日都講嘅話如果有喉嚨痛又或者係感冒都好咁而家咪推廣緊一個叫做蓮花清瘟膠囊嘅嗱，呢個係典型咧，係針對風熱型嘅喉嚨痛或者咳嗽咁樣嘅。你患咗新冠病毒，而家嘅坊間好推廣就食呢個膠囊咧嚟治療呢個新冠病毒。其實我要提一提咧即係呢個叫溫馨提示我哋好多嘅客戶或者朋友都食咗呢個產品咧，真係一半半嘅。有一半食咗之後咧，感覺好似鬆咗啲個喉嚨冇咁痛。但係有一半咧食咗之後咧，反而係叫做本末倒置咗，佢個病情係差咗嘅。咁首先第一個症狀點咧？食咗之後咧係個肚揦住，咁甚至乎有人係肚瀉。咁我有個別嘅 case 食咗之後係頭暈嘅。咁點解咧？因為而家坊間咧用呢個產品咧，就電視機或者係嗰個宣傳性就好大，好似講到係萬能嘅仙丹，咁個個一窩蜂嘅走去搶購咁樣但係好多一般嘅市民咧就唔知道自己體質，咁用咗呢啲咁嘅中成藥咧。咁就係有啲叫做真係嗰啲後遺症出現咗啦，所以用呢個產品咧，呢個中成藥你要緊記你要好懂得自己個體質。如果唔係你就真係唔好立亂試啦。
嗱，我有個別嘅 case 食咗之後咧，原本佢係退咗燒嘅，但係食咗之後佢當保健品咁食添啊，即係好7、8成啊！食咗之後咧，佢就肚瀉咁樣嚇，肚屙，咁咧身體免疫系統差咗啊，因為咧去到瀉，成個人體温又寒涼咗，個體温一低嚟講咧，又好似個感冒又嚟翻啦，個病毒又親啦。有時體温唔夠咧，個病毒係容易入侵㗎。咁所以人咧所以有發燒嚟對付病毒嚇，唔好搞錯咗發燒嗰個效應啊！有啲人即係好似最近我有啲 case 咁啊，37.5度、37.1度咁啊，走去問我可唔可以食退燒丸。咁呢個我經常都講啊，發燒係身體個保護機制嚟嘅，唔好咁輕率咧就食個退燒丸。尤其是37點幾度呢啲真係身體最好同你打仗㗎啦，咁輕率走去將你身體個免疫機制走去剝咗佢嚇，呢啲好叫做好愚蠢嘅行為嚟㗎，喺我角度嚟講嚇。所以咧就體温就好重要。而嗰個蓮花清瘟膠囊咧，因為你咁樣睇呢個虛寒嘅人食咗之後咧，佢令你個體温都會降咗啲㗎。同埋因為你有肚瀉啊嘛，又頭暈咁啊，所以如果體質唔啱咧，就真係唔好立亂試啊！咁反而你就本末倒置咗，令你嗰個預後咧仲加差咗咁啊！因為裏邊當中咧，佢有嗰個連翹咧同金銀花咧，嗰個大黃啊同埋石膏啊，其實係一個苦寒之物嚟㗎。嗱，好似而家呢個蓮花清瘟膠囊，我就食唔到嘅。我一食我肯定啊，我就肚屙㗎，走唔甩嘅本身就係啊。咁所以知道自己體質對號入座嚟食。如果唔清楚嘅，真係有時真係問一問中醫師，你話揾唔到中醫師嘅，咁你唔好搏啦啊！即係我覺得坊間大把嘅即係好多嘅療效啊，或者營養補充品啊嚇，即係咁嘅事咧，即係會揾自己做白老鼠啊，我就覺得唔值得咁樣嚇。好啦，咁如果講翻我都要提一提一樣嘢嘅。嗱，譬如如果咁講，有啲人話我驗嗰個新冠病毒。譬如用營養補充品都好啊，或者係食療嗰個建議都好嘛，好翻咗啊咁啊。譬如話感染咗7日咁啊，第8日咁啊驗嗰個試劑咁啊，快速測試咁樣嚇。咁佢由一個陽性轉咗陰性嚇，有時睇到個 T 嗰個下邊嗰條橫間咁，冇晒顏色喎，或者好淺色，咁佢就覺得好似好翻咗啊。因為最近我都有幾個客戶咁啊 send 翻個圖俾我，佢有本身個 T 嗰度應該係冇晒顏色添喎，有啲好暗色，佢感覺自己好翻咗啦，咁啊話上嚟營康社啊嘛，上嚟購物，或者同我講我可以翻工啦，咁啊係咪？咁啊其實大家緊記一樣嘢先，而家呢個快速測試咧，其實咧佢真係俾你好快速檢測到一樣嘢，咁快速呢啲咧其實咧只不過係一個權宜之計嘅啫，佢個總成率其實即係大約係90% 度嘅咋。咁如果你話想攞個最大嘅效益就係100%，都唔能夠講100%添啊，冇100㗎。比如99%啊，做嗰個深喉測試，攞嗰個口水啊，咁啊驗個核酸嗰個咧即係嗰個準確好多咁嗰個而為標準嘅。所以如果你驗到一個陰性，唔係代表你好翻㗎。你諗下，你由尋日仲係一個陽性，嗰條 T 仲係睇到顏色，今日就睇到一個叫做冇顏色，即係話一日之間由一個有數字變咗個冇數字，唔係咁樣㗎，你明白？個病毒咧仲有殘留物咧，仲喺你血液嗰度噶。不過係個數量太少啦，少到點咧？嗰個快速測試係檢測唔到嚇，因為佢個靈敏度咧係去檢測唔到咁少量嘅病毒嘅。咁所以唔好掉以輕心啦。正常嚟講，你睇到就算佢話冇晒都好咧，我建議當事人咧，你最好喺7日至8日之中都係做一個叫做自我隔離，當自己仍然係一個帶菌者咁啊好啲。因為有時如果你咁樣做一個疏忽咗，當自己冇事，又同屋企人同台食飯。或者又翻工，其實你係做一個隱形嘅帶菌者，傳播你個病毒俾第三者嘅，咁咧即係輸得唔抵啦嚇。因為如果尤其是屋企人，你以為你好翻，你又以為自己好翻，咁啊同台食飯，咁只要幾個微粒咁你就感染到第三者噶啦嚇。咁所以呢度就唔好掉以輕心咁嚇。我都建議大家，你起碼如果見到陰性都好，起碼保持得最少7日啦、8日啦嚇。不過話翻轉頭，而家我都知道咧，社會就好現實嘅，因為而家有啲僱主。要你一見到陰性就叫你翻工都唔理話周邊人有冇感染過嘅問題噶啦嚇。呢啲就我只係講聲，就好無奈咁嚇。咁但係前提咧就頭先講嗰個營養補充品嗰度咧，就呢個方向。今日就簡短啲，呢度我只係一個補充。去到如果頭先我所講我建議嘅營養補充品方案嗰度咧，係你手頭上你有嘅嘢。咁有啲人話輝 Sir，我冇你頭先所講嘅手頭上嘅營養物質啊，有冇黃金光？有冇強效抗氧化配方？至於化學冇或者食晒啦，個病症喺度，
或者身邊朋友有啲突發嘅事件，有個急症起到高燒喎，又或者喉嚨好痛喎，咁我點樣處理啊嚇？嗱，咁首先咁講，嗱，如果你去到喉嚨好痛，暫時係乜嘢都冇嘅，咁咧你有其中一個方案嚇，不過呢啲係睇你做唔做到咁解嘅啫嚇。你可以喺佢呢個頸腔呢度咧刮一刮痧，可以舒緩佢嘅喉嚨痛嘅，唔理你係咩原因誘發嘅喉嚨痛，風熱型或者風寒型嘅喉嚨痛，你刮一刮痧都係一個療效嘅。好啦，如果又有一個病理性嘅，譬如話佢發緊高燒，哇，去到成39度啊，差唔多39.5度高燒咁樣啊，咁有咩方法咧？咁你可以喺佢背脊嗰度啊，我哋叫做膀胱經，即係背脊嗰度。你唔使話，你識唔識㗎？你揾個最簡單，本嚟有刮痧板係最好嘅。你揾唔到呢個器皿啊，冇手頭上冇，你揾個紙巾，當然啦，唔好崩咗有裂開啊，咁啊界損咗背脊㗎嘛。咁同佢刮一刮背脊刮痧，即係咁樣由上而下咁樣刮。咁有咩用咧？膀胱經咧，其實佢都有成40幾個穴位嘅。如果整到條膀胱經有70幾個穴位，你喺背脊嗰度做刮痧咧，佢能夠刺激佢嗰個巨細細胞個活性，吞噬病毒嘅能力係提升咗嘅。甚至乎，如果你同佢喺刮痧過程之中咧，佢可能有呢啲乳色嘅、深色嘅好似嗰啲乳血咁走出嚟咧，咁仲加好添喎。即係將身體嗰啲乳酸、嗰啲有毒嘅物質就扯晒喺表皮嗰度。咁通過呢咁嘅一個操作咧，其實可以改善佢身體嗰個白血球嗰個活性咧，吞噬能力係強咗嘅，個預後係好啲嘅。但係做呢個刮痧咧，首先大前提第一，你哋唔好冷親佢先，即係你唔能夠有風啊，或者佢怕凍嗰陣時咧，你已經發緊冷嘅，你就唔好做呢樣嘢啦嚇。好，另一個啦，如果呢個情形係發生喺小朋友太細個啦，譬如佢話1-2歲，都做唔到刮痧嘅，太細個啦，咁你可以做一個咩叫做捏脊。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你可以上網睇嘅咩叫捏脊咁啊嚇。刮痧嚟講咧，有少少異曲同工之妙嘅。當然啊，刮痧嗰個效果咧就比較深入啲。但係小朋友太細個做唔到刮痧嘅，就可以捏一捏脊，刺激佢膀胱經有啲穴位，令佢嗰個免疫系統可以活化佢嘅。你可以咁樣做。咁每次做幾耐啊？嚇，咁啊因人而異啦嚇。咁啊如果可以嘅話，我建議起碼都有10分鐘咧就好啲。即係講背脊嘅刮痧咁啊，10分鐘。如果背脊捏脊嘅小朋友，你可以5分鐘或者3分鐘都可以咁樣嚇。咁而家呢啲就係比一般手頭上冇嘅物質咧，你就可以大家即係冇營養補充品，你可以一個急救咁嚟用一用。講一講啊，所以有啲嘢要看門口㗎，唔好有事發生喺嗰度咧，拿手唔成勢，乜嘢都冇咁樣嚇。即係有啲營養配方，你唔一定係康舍嘅營養補充品嘅。我時都講咧，維他命 C 用翻啲天然啊，或者依一體嗰啲叫天然結構維他命 C 看下門口嘅有用㗎。因為維他命 C 咧本身咧係佢一個營養補充品，可以當一個協同效應咧，激活你白血球一個活性嘅。又日常生活之中你食咧又唔怕有個咩副作用。我哋細胞嘅膠原蛋白啊，我哋細胞嗰個白血球啊、紅血球啊，其實咧佢都需要嗰個維他命 C 嚟鞏固翻佢個外殼咁樣嘅，又可以對付嗰個氧游離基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營養補充品嘅看門口嘅營養補充品啊。咁我呢個就俾大家一個建議服用。嗱，咁今日嘅視頻咧我就講到呢度。咁如果係想參考多啲我之前所講嘅發燒嗰個處理嗰個狀況啊，可以聽翻我之前咧喺 YouTube 嗰度啊，可以搜尋下講發燒嗰個效應，我哋點樣處理發燒嗰個病理性嘅問題咁樣啊。好，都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看咁樣嚇。